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翻嚟咧，你已經見到好唔一樣。因為咧，我啱啱一入睡嗰陣時咧，成間屋都係雞。我已經將呢間咧引晒呢間房度啊！真係咧，我真係喊啊！真係，我估咧應該係天哥噶啦，喺度有個 spawn 雞又 spawn 雪人啊！啱啱咧，我喺出面入嚟嗰陣時咧，呢度就擺咗啲 wither rose 喺度咧，棘住我。咁咧，上集話今集會掘礦嘅，咁但係你見到咧，我已經掘咗少少啦。點解咧？其實我啱啱運雞啊，呢啲咁嘅情節咧，我本身係應該係拍緊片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唔知點解，我唔記得將個 OBS setting 咧 set 翻做一個 OK 嘅畫質，所以變相成條片咧就變得勁核突，好似開 144P 咁樣。所以咧，唉，算啦，我而家再拍翻多次，好想啱啱 cut 咗噶，如果唔係成條片都 144P 噶啦。咁係啦，雞啊呢啲揾翻晒噶啦，OK 噶啦，唉，情緒崩潰啊真係。咁整嗰啲 smoke cut，整嗰啲 stone cutter 就係純粹想整翻條樓梯落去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依家咧掘多啲鐵先咯，而家其實仲係得銅裝咧，就唔係好夠啊。所以就繼續掘嘢啦，咁我用嗰啲魚骨式掘法，繼續掘埋落去啦。好多垃圾，我唔明點解咁多地氈嘅，佢點解咁多地氈嘅？好嚟啊！我依家都趁依家咧講翻少少自己嘅嘢啦。嗱，咁我話過啦，依家4月度咧，其實我就嚟考 final 噶啦。不過咧，我係完全唔想温，唔係因為我覺得太難，其實難，其實係一定係難噶啦。不過最主要咧係有啲科咧真係唔想讀。即係你話你叫我讀數咧，啲數有幾難都好，我都可能會嘔到啲嘢俾你啦。但係如果嗰科係你完全唔中意咧，其實你真係唔想温。我依家咧就喺度擺爛，我上一條片係咪話我係當呢啲時間休息嘅？依家唔係，我直接當呢啲玩 Minecraft 嘅時間喺度擺爛。我真係唔想搞啊，好煩啊真係。即係咧，因為我中學係冇讀 physics 嘅，所以咧我上到 U 咧，我要由頭讀過啲 physics，由讀過都唔緊要，即係 general physics 啦，我要讀翻中學啲嘢，再加啲新嘢咧，撈埋 calculus 咁樣學啦。咁但係都 OK 應付到嘅，其實都唔係好應付到，我覺得 C+ 就嗰科。點知咧去到 Year 2啦，哇無啦啦出個 course 叫 Engineering Thermal Fluid 啊，哇撲啦！點温啊大佬啊，咁難嘅？佢一個 lecture 有起碼4條數要你背，其實都唔係好差。不過佢每條題目咧都可以問到勁長，你睇題目都嘥幾分鐘啊！1分鐘啦，唔會咁多嘅。不過，哎呀，唔係好想，真係唔想搞嘅。所以咧，唉。如果你見到我呢個系列係咁出咧，你就知道我一定係唔想温書入嚟玩啊，所以先出呢個系列。我而家應該係要温書嘅，所以咧，你見到我之後落嚟，如果我冇出嘅話，我温緊書；我有出嘅話，我擺緊爛咯。就唔好掘呢邊，呢邊都冇鐵嘅呢邊，我就掘咗6嚿嘅喎。算啦，咁我直接掘落去啦，我都。喂，咁多 shulker box 嘅？佢哋又送嗰啲 shulker box 俾我，正喎。點解？但係我依家應該唔會用住嘅。掉嗰啲蛋佢。整翻個盾先。唉，真係咧，俾咗咁多南瓜種子俾我，
呢度咁多嘢咧，全部唔係我攞翻嚟噶，全部都係佢哋送俾我噶。算啦，我都係一剔個掘到落底噶。我覺得咧，我咁樣係咁裝飾膠，應該就會好多嘢睇嘅。所以快啲掘落底啦！呢啲咧，我可能去到自己再偷玩嗰陣時，再喺度。咁因為佢依家新嘅礦洞咧，佢係會開到有負數嘅 Y 嘅。新版 Minecraft 咧，嗰啲礦石已經完全唔一樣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1.17，唔係1.18啊。1.18就開始搞呢啲 cave update 啦。佢依家啲鑽石咧，你要去到負數咧先至多嘅。而家礦石 generation 都好唔一樣啦。而最唔一樣係佢，哇！又係呢啲。都好唔一樣嘅就係佢，好多鐵啊！我攰咗先，因為咧佢而家啲礦石 generation 唔一樣咧，唔一樣在於亦都係佢礦石咧，鑽石咧已經唔係好似以往掘一掘咧就可能會有8粒或者1至8粒啦。而家新嘅鑽石 generation 咧就會係通常咧都係1、2粒、3粒咁樣噶，你係冇咩機會或者應該係冇機會咧，你會一遇咧就遇到6粒啊、8粒啊咁樣嘅。所以而家變相好似掘礦咧，你要揾到鑽石嘅話咧，你係好容易揾到鑽石。不過你揾到啲鑽石咧，佢通常就係俾得個1粒俾你咧，你就要係咁再揾咯。唔係話好衰嘅，不過其實我係真係會中意以往嗰個 generate 嗰個方法多啲。其實依家太分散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咁喜悅啊！你一揾到鑽石，因為你都係得個1粒咁樣咧，我就寧願可以好似以前咁樣，即係覺得負 Y 呢個 concept 都 OK 嘅。不過你話要咁樣係咁揾完1粒之後，又要去下一個地方揾第2粒咁樣，就好煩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我好似發現咧，佢以往左上角即係我依家 F3 咧，佢應該會 show 你個 biome。不過佢依家就係話你喺 overworld 咁樣。喂，冇用喎！哇，有用啊，有用啊！終於有少少嘢睇啦。好，青金石。噏咗先。完全冇發現到，我而家變咗個完全 Minecraft 新手啊！我而家係冇水桶嘅咯。冇事冇事，即係變咗個 Minecraft 新手啊！真係。我呢度咁多熔岩嘅，但係佢又唔係連住個礦洞嘅喎。我揾到啦，食翻啲嘢先。不過係啦，2粒已經好多噶啦。平時你應該都係見得個1粒噶咋。哇，咁多嘅，3、4、5粒喎，哇多喎！平時好少嘅，我記得。太好啦！嗱，呢啲熔岩咧，我諗緊佢洞穴係會喺邊一層多咧？呢個真係唔知啊！
唔得，呢度掘唔到落去。向前望咯，好多熔岩啊！喂，咁多嘅？係咪？係咪有洞穴啊？算啦，咁我去到 Y40度就繼續向前掘啦，掘到有聲就轉方向啦。頂天哥，喂，你特登攞啲 gravel 咩？咩啊？正啊！要掘嘢先。呢個掘鑽石嘅旅程咧變到好煩，唉。It is not effective 啊！呢啲掘鑽石專家嚟㗎啦，佢應該係嗰啲，佢已經成身 netherite，應該呢度個個都成身 netherite 㗎。即係你成身鑽石就話咧，成身 netherite都已經哇黐線啊！我覺得12多，所以都係因為我有 Fortune 3咧，我可以掘得好多啊。其實 Y 負40啱唔啱咧？我揾唔到洞穴啊！哦，佢已經揾到啊！佢已經揾到個洞穴啦！我要升咁高先有啊！正 M。啲蝙蝠變咗咁樣嘅，殺死佢先。又有呢個飛嘢啊！哇，又有啦！好少喎，Fortune 3都。紅石都掘住先啦，因為之後玩到嘅話我都會玩嘅。哇，好多粒！匿埋，哇！已經有32粒啊，太正啦！哎呀，掉下估添！哇！啲洞穴大到咧，哇！呢個水柱直落嚟喎。喂 ，Mine Shaft 喎呢度。有冇鑽石？下面有冇鑽石？係好似冇啊。Mine Shaft 都揾到啊！
探索下呢度。我驚我一陣間唔識出翻嚟嘅，我都唔好行太入。啲 glowing squid 唔知有咩用。有冇嘢？冇嘢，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呢就係我所講嘅呢啲超大洞穴啊！跟住如果你好彩嘅話，你可能會遇到嗰啲，其實唔好彩咯，你會遇到嗰啲窩躉，咁你就係啦。但係又唔係 Ancient City 嗰啲喎，佢真係無啦啦咧會有個洞穴咧，無啦啦會有個洞穴咧，會淨係有隻，淨係啲藍色土咁樣咧，就會 spawn 隻窩躉。但係又唔係 Ancient City，所以係冇嘢攞噶。金先。好似冇咩怪咁樣喎呢度，即係呢度幾黑都好似都冇咩怪。又有金喎。咁多金嘅，呢個 Y level 好多金。喂，有個 spawner 喺度喎，死啦你哋！屈咗先。哇 ，Power 3，個刀攞埋啊！但係呢個 spawner 太矮啦，太矮嘅話好難整到嗰啲殺怪塔，因為出入唔方便。鑽石，一粒頂，即係一粒，睇清楚先，係得一粒。G， 唉冇晒木啊，我要翻上去啊！而家有33粒，已經好多㗎啦，翻去先。哇！嗰架，哇！偷啊！俾晒咩？佢已經太有錢到要掉嘢俾我係嘛？頂！貧富懸殊，我媽係揾唔到喎。佢係咪開 full bright 啊？我都完全睇唔到。哇！完全冇留意到。
哦，都其實喺度啊！我頂，原來喺呢一度，我完全冇懷疑，我以為出口應該會喺嗰度。啊！佢啲水咁藍咩？完全俾人好似喺教玩 Minecraft 咁樣。下一集佢哋喺度啊！哇！哇！搞乜嘢啊？唉，支火啦，算啦。大豐收啊！真係。OK。OK 㗎。哦，上返嚟整返啲嘢先，等一陣。都係唔夠傷。返4個先。OK 㗎，超多靚嘢啊！我而家〜